OCY 生活頻道，大家好啊！今日想介紹一支我新買嘅筆，即係一支。OK， 咁咧就每買一支新嘅筆，就當然係佢嘅寫字你滿意啦。咁寫字滿意就好簡單嘅啫。如果佢支筆芯係流暢嘅，出啲墨嘅顏色係啱你要求嘅，咁就 OK 噶啦。咁就呢樣嘢主要係由個筆芯決定啦。咁目前嚟講咧，大多數如果係日本廠嘅筆芯咧，咁都可以達到呢個要求噶啦。咁基於咁咧，就其實幾蚊就可以買到一支筆，最貴可能講緊10零20蚊咁樣啦。咁但係如果你肯俾超過幾十蚊去買一支筆，例如百零蚊或者幾百蚊咁嘅時候咧，咁就好顯然嗰支筆係有一啲嘢吸引你，咁你先至覺得係值得俾呢個價錢嘅。好，咁咧就嗰啲係咩咧？咁我哋就跟住就用我新買支筆嚟講下佢嘅重要令我想去買佢嘅地方喺邊啦。好，咁咧就先睇翻我呢個筆買翻嚟嘅時候咧，佢個盒啦，佢個包裝啦，咁呢一個咧而家見到嘅咧就係佢個包裝啦。咁一個紙盒啦，四邊都印咗嘢啦，包括點用佢啦等等啦。咁呢度應該會見到係啲巴曲啊嗰樣嘢啦，咁講下佢嘅特色，如此類推啦。咁係一個好古老、好老土嘅一個嘅包裝嚟嘅。如果你用一個日本嘅產品嚟講嘅話咧，咁就應該係呢個包裝太過老土啦。咁就不過咧，雖然個包裝係老土啲啦，咁我哋係咪應該睇下支筆先咧？咁樣，咁咧而家呢一個咧就見到就係嗰支筆啦。咁你見到支筆本身咧都係一樣咁簡單嘅啫喎，可以話係老土添。咁基於咁嘅原因咧，咁我哋又睇下，原來個包裝又係配合翻支筆咁一個古舊嘅感覺嘅。好，就詳細睇支筆啦。咁第一咧，呢支筆就係銅做嘅。咁啊材料就當然係一個重要影響價錢嘅因素啦。銅梗係貴過膠好多啦。咁我製作嘅工藝都會唔同咗啦。咁所以咧，第一個佢係一支全用銅做嘅筆。咁所以咧，呢個係我覺得我想買嘅其中一個原因。咁當然你嘅話咧，就唔可能全部都係銅嘅，因為其中啲筆芯啊咁樣樣都唔係銅嚟噶啦。好，咁就去到第二個地方啦。咁你見呢啲筆咧就非常之簡約嘅，一啲多餘嘅設計都冇嘅。例如啦，咁呢個係個筆套啦。咁呢個筆套咧就咁一個套嚟嘅啫，即係連多少少一個夾俾你夾住支筆喺個衫度咧，呢個設計都冇嘅。仲有咧就係譬如你寫字啦，掹開支筆，咁個筆筒或者個筆套你會擺邊嘅咧？好多時候啲人就話：係咪咁插喺度啊？唔得喎，佢會跌嘅喎。咁所以咧，支筆咧其實就係簡約到點咧？簡約到咧就係即係你諗都唔好諗太多嘢啦。你要用嘅時候咧就係掹開佢就用嘅啦。咁個筆筒點咧？你自己搞掂佢啦。你話揼埋喺邊就得㗎啦。好，咁呢一個咧就係第二個重點咧，就係我覺得呢支筆係好簡約嘅。咁簡約都值錢咁樣樣。好，簡約咧就都值錢嘅。咁值錢在咧，
喺設計到咁簡約而又用得到嘅話咧，當然係值錢啦。第三樣咧，我就覺得咧支筆本身咧，我用嘅時候咧，好似覺得我唔係買咗一支咧由完全冇感情嘅機器生產出嚟嘅一支筆咁嘅。我用呢支筆嘅時候咧，就感覺到咧做呢支筆嗰個人成個過程係點嘅。咁我喺度詳細啲講下啦。咁第一就個筆桿、筆套，咁呢啲全部咧，呢個筆桿啦，呢個就個筆套啦，都係用銅做嘅。咁用銅做點做咧？咁你可以諗嘅。咁咧就好顯然佢由啲銅管做出嚟啦，攞個銅管切開佢，咁咪做到個套咯，咁樣樣。咁但係又唔係咁簡單嘅，你見到啦，個套個端口個位、盡頭個位啦，就係封咗嘅。咁筆桿嗰個都係一個盡頭位都係封咗嘅。咁但係封得嚟咧，你發覺佢又封唔冚喎，有個窿留低喺度。咁啊點解咧？咁你喺度用，我喺度係諗嘅。咁其實咧，呢一個嘅原因咧就好簡單嘅啫，因為切開個銅嘅時候咧就會留咗個窿，留咗個窿，咁你咪用錘仔打翻佢入去，咁咪可以封咗個窿咯。咁呢個過程喺個工藝上邊咧就叫沖壓。咁你攞個機器咧就可以沖壓到出嚟㗎啦。咁但係你將呢個大嘅窿變到一個細嘅窿就得啫。你變到密咗後咧就難好多，同埋唔好睇啦。咁所以因為佢用沖壓呢個技術咧，你就需要係留咗個窿喺度，底兩邊都留咗個窿喺度。咁留咗個窿咧，令你有一個感覺咧，支筆其實做嘅時候咧，佢有一個人咧喺度睇住個機器去做呢個工作啦。當然唔會人手揼㗎啦。咁做完呢個工作之後咧，又攞走佢，攞第二支入去做咁樣啦。都自動，不過就半自動啦。你當咁即係話咧，始終個工藝上邊咧唔係冷冰冰一個機器咁少嘅，係有個人喺度去做緊一啲嘅操控嘅嘢嘅機，依然係咁。所以咧，第一雖然佢用銅做，但係唔係冷冰冰嘅。好，咁然之後咧，如果睇完呢個咧，你可以再睇下另一個部分啦。咁呢啲筆咧，擰開佢咧，你就可以拆到個內部出嚟㗎啦。咁我而家就拆開佢啦。咁呢個套咧，套住個筆桿呢個筆，套住個筆頭嘅套咧，本身都應該係用剛才嗰啲工序做出嚟嘅。咁就會壓咗啲花紋啊，壓咗啲螺絲紋喺度添，咁啦。好，再掹呢一個咧就係機器做嘅啦，呢支筆芯。咁咧亦都唔係純銅嘅，咁但係咧套住個筆芯個筆頭嗰嚿嘢咧，即係而家我手揸住呢嚿啦，咁就好顯然咧，同剛才做嘅過程又唔同喎。啲金屬摸落手都唔同咗嘅。咁呢個咧應該有一個銅柱啦，喺個車床度車出嚟嘅。咁啊車啲車位啊，開啲窿啊，車啲圓口位啊等等各樣嘢。咁呢個都而家嘅工藝咧，都應該係一個全自動嘅車床就可以車到㗎啦。咁都不過全自動都好啦，都有個人喺度睇住下佢嘅操作嘅。咁至於呢個就真係個筆桿嘅部分啦，你見到咧，除咗剛才做嘢跌咗粒嘢出嚟，裏邊仲有粒膠嘅，粒膠咧亦係調節嘅長度嘅啫。咁咧就除咗剛才話要封呢一個窿之外咧，依邊咧你就見到做咗3個爪喺度。咁其實咧就係個設計嚟嘅，就要係夾實佢要咬實嘅嘢嘅。咁你擰個螺絲嘅時候咧，就可以將呢個3個爪咧抓緊佢。好，咁呢啲咧都係要人手去睇住嚟做出嚟嘅嘢嚟嘅。咁所以連車床嗰個部分咧，雖然都係自動，但係咧你當佢係少少人手都要加落去啦。
咁然之後成個設計呢，你就發覺佢係保留咗以前人手製作嘅一啲嘅痕跡喺度嘅個設計上面。嗱，舉個例，我哋睇下呢個筆套。好，攞近啲睇，睇下睇唔睇到個筆套個位度咧？呢度有一個粒點喺度。咁呢個點嘅原因係咩咧？呢個點嘅原因咧就係佢係要套落個筆筒嘅時候咧，保持佢唔好鬆脫出嚟，咁加一個點喺度咧，咔一聲，咁就可以套到啦。咁呢啲咁嘅螺絲紋都係啦，呢啲係一啲好耐以前咧，我哋未有咁大量自動化生產啲嘢嘅時候咧，嘅一啲嘅設計嚟嘅。咁所以有呢啲咁嘅設計，佢又保留翻，你又可以話佢唔改以前嘅設計又得，但係總之佢保留翻啦。咁咧就等你可以繼續感覺到成個筆個製作咧係有好多人手參與喺裏邊嘅。咁講到簡約嘅設計呢，咁呢個當然就係以前重要嘅設計風格嚟嘅，因為人手做下下都要去做呢，咁就梗係好花功夫啦，梗係越簡單越節約嘅設計係好啦。咁但係簡約嘅設計亦都有另一個觀念呢，就係你做出嚟嘅嘢呢，最好係可以成日用啦，或者好多其他嘅用途啦。咁嘅時候咧，你嗰件物品咧先值得做出嚟嘅。咁呢一個筆咧，亦都做咗呢個嘅設計嘅觀念喺度，係講緊乜咧？就係以前嘅人如果用鉛筆，咁我舉個鉛筆嚟啦，咁你揸住佢嚟寫嘢就咁寫啦。咁但係咧，你要有長度，呢啲位要頂住隻手，咁你先好寫噶嘛。如果你用一支鉛筆得翻呢度咁少，咁你點揸住個頭少少嚟寫嘢咧？咁好難噶嘛。咁所以以前咧就有一啲套咧俾你套住支鉛筆，等佢咧可以 extend 佢長啲，咁你就可以寫得好舒服。咁我而家呢支筆咧就好長，咁不過我都可以示範一下嗰個觀念。我呢支雖然係原子筆嚟啦，但係佢設計咗咧就係你有需要嘅時候咧，佢亦都可以成為一個鉛筆嘅 extension 嘅作用。好，咁我就拆走咗唔要嘅嘢啦，倒埋裏邊粒膠出嚟啦，套咗鉛筆入去。咁如果你真係好短嘅話咧，就留意呢度趌翻個頭出嚟啦。咁我而家呢個就算拱到盡都仲突出嚟冇問題啦。咁跟住咧就將呢個套翻落去啦，然之後就上翻螺絲。上螺絲咧就會抓實咗支筆噶喎，因為咧剛才睇過啦，呢度有3個爪喺度。咁當呢個外邊個套擰落去嘅時候咧，就會壓住個爪咧，就會夾實咗佢。咁呢個設計係好古老、好有效，製作亦都唔難嘅一個設計嚟嘅。咁佢就擺咗佢喺度，等你依然可以咧將佢夾支鉛筆喺度咧，咁就繼續可以寫啦嗰支鉛筆。嗱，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一物多用嘅樸素嘅風格嚟嘅。咁呢支筆套咗呢一個套落去咧，個短嘅鉛筆就可以繼續用啦。咁呢一種就係手工製作嘅時候一啲好流行嘅諗法嚟嘅。咁呢支筆咧亦都保留翻呢個咁嘅諗法喺度。咁我裝翻支筆先啦，裝都唔係好難嘅，好快嘅啫。咁但係你諗喎，其實呢個話唔係好難嘅嘢咧，就係每支筆出廠嘅時候咧，啲工人都要用人手去做嘅喎。呢支筆唔單止係用嘅時候，你要感覺到咧，佢係好有人性咁樣去做佢出嚟嘅。係真係有啲匠人喺背後咧操作，咁呢支筆先可以做到出嚟。而且咧，你喺度用呢支筆嘅時候咧，你都會感覺到咧，呢支筆係你自己獨有嘅支筆嚟嘅。點解咁講咧？因為呢啲係啲銅嘅製品啦，
咁日子耐咗佢就會氧化啦，氧化咗嘅銅咧，即係總之用舊咗咧，佢啲色就唔係好似而家咁靚㗎啦，就會變啞咗啦，會變深咗色啦咁樣樣。咁呢樣嘢就無可避免嘅。咁第一個你感覺到支筆咧陪住自己一齊長大嘅會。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手揸住啲筆嚟用㗎嘛，咁嘅手有啲汗啊，有啲油脂啊咁樣樣，呢啲咁嘅嘢咧都會積累咗喺個筆桿上面嘅。就你可以久唔久去省翻靚佢，呢個得嘅，你隨意可以做嘅。咁但係如果你保留嗰啲嘢咧，其實保留咗你用呢支筆嘅歲月喺佢裏邊。咁而且因為咧個人用筆嘅方法唔係好同噶嘛，揸筆嘅位置啊，成日點樣用支筆啊都會唔同嘅。咁所以佢除咗變舊嘅感覺之外咧，佢亦都會有一啲你自己個人使用嘅痕跡會留咗喺個筆上面嘅。咁我用嗰支同你用嗰支咧，就咁睇咧，好似一模一樣嘅筆，但係咧你睇到呢啲留低嘅痕跡咧係好獨一無二嘅嗱。咁所以咧，呢支筆係一支有感情嘅筆，唔單止係有製造支筆個人嘅感情，你可以感覺到，亦都有咧用呢支筆嘅人嘅感情，你可以感覺得到。我就覺得值得嘅，買呢支筆。咁呢支筆幾多錢咧？我買翻嚟係我如果冇記錯咧，應該120幾蚊啦。咁比起一支20蚊以下嘅筆嚟講咧，佢都貴咗好多個 percent 㗎啦。值唔值得就你自己諗啦。我就自己覺得 OK， 值得嘅，因為佢係一支會陪住我一直走落去嘅一支筆嚟嘅。咁所以用百零蚊可以買到咧，我自己反為覺得好抵喎。好，咁今日講嘅就係咁多啦，下條片再見啦。